呢間冷麵你未食過，你冇同我講你嚟過旺角，你冇同我講你要嚟過香港。排隊王2.0就係呢一度啦。嗱，繼肥姐之後咧，呢一間香港人係都一定會食嘅。嗱，望一望佢入邊啲嘢食係啲咩啊？溏心蛋啦、雞翼啦，有呢個魷魚啦、鴨舌啦、海蜇啦、雞腳都有。任你去揀，我要個海蜇、牛柏葉、2包麵、蟹柳、八爪魚啦，要酸，要多醬添，中意啲重口味啊！呢間嘢係你由細食到大㗎，即係陪咗好多人長大。係啊，陪咗好多人長大啊！好，嗱，認住啊，旺角街頭冷麵啊，百味啊，係我哋兒時回憶嘅味道嚟，由細食到大啊！但係依家長大咗咧，揸車經過呢一度咧，我永遠都會停低架車過嚟買翻2包，攞翻兒時嘅味道。覺得自己好似年輕咗啊！忍唔住啊，對唔住啊，唔講嘢啊，係啊！靚女唔該，整2隻溏心蛋同埋雞翼，唔該唔該。一係就唔食，一食就停唔到口啊！要再 encore 嚟呢隻雞翼啊，花雕醉雞翼，我簽都唔用，用手食係最地道最好食噶，味道加2分啊！嗱，呢隻溏心蛋唔係浪得虛名嘅，你睇下佢幾個溏心，忍唔住啊！嗱，我唔再講啊！呢個我要食下先。2飯，老闆娘，呢一度開咗幾多年啊26年啦，犀利啊！26年梗係犀利啦，所以嚟到香港嘅朋友記得要嚟到呢度冷麵啦，同埋要早啲過嚟排隊嘅呢度，因為好多學生哥同你爭噶。嗱，同埋想唔想試下小簡嘅兒時味道咧？咁記得認住佢啦，百味。我係香港簡 Sir，記得俾 like 同 follow 我啦。